作為設計師嘅家屬，我對裝修只係提咗一個要求，就係裝修一定要環保。我唔想要一個全新嘅屋企有咁多污染物，所以全屋都用咗乳膠漆，成面牆嘅海洋板都用得好好，環保級數好高。但係甲醛始終都會有啲殘留，加上冬天到咗天氣又唔好，屋企養咗貓，空氣仲有好多貓毛，搞到我鼻敏感發作，所以我做咗好多功課，最後買咗 AirPros 嘅空氣清新機，佢哋專門做空氣清新機。我一直都覺得專業嘅嘢要交俾專業嘅人做，所以就算貴啲都係揀佢哋。呢部機個設計真係好靚，八邊形設計夠晒型，上面仲可以放個花瓶當裝飾都得，擺喺屋企都唔會核突。開咗智能模式之後就唔使理，如果檢測到空氣質素唔達標，佢就會自動淨化。喺呢度個屏幕會顯示甲醛數值，而且佢幾乎冇聲，好靜，唔會嘈住我哋休息。當初買佢仲有個原因，就係佢個濾網，佢哋嘅濾網用料出名足料。等我俾大家睇下個濾網，呢個係活性炭濾筒，我打開嗰陣真係嚇親，成20斤咁重。官方話可以多次分解甲醛，應該會淨化得更加乾淨。最底仲有個好厚嘅初效濾網，呢個係用嚟過濾塵埃。用咗部機之後，真係覺得屋企冇晒異味，鼻敏感都好咗啲。呢啲效果型產品，真係一分錢一分貨，今次冇買錯。